聽唔到，冇人可以批評我。Phoebe 好耐未見過你真人，好耐冇見啦。喺呢個網上嗰個平板度咧就成日見到你，但係好耐未見你真人。我哋今日成日望住個電腦，又成日對住啲學生嗌，不如我哋飲翻啖湯啊！好啊！咁咧就今日嚟到蛇王芬啦，就飲燉湯啦。你揀咗未啊？揀咗啦。揀咗Gigi， 哇！你邊度飄出嚟㗎？我聽到你一講湯，我即刻要出現。係啊 ，OK， 有咩好介紹啊？今日？嗱，你平時就中意飲係咪菜膽湯嚟？我中意飲嗰個叫做響螺雞腳。雞腳又，我又係中意。咁 Phoebe 咧就係中意話菜膽神神定係豬肺嘅。我中意飲豬肺啊！係啊，係啊。咁咧今日咧特別啲，因為好熱啊呢排。咁我覺得咧要整一個極啲嘅俾你哋。係。有啲咩特別？等陣。我其實係一個清怡又養顏，又潤肺，又抗疫。你兩個咧有啲咩一齊飲湯嘅 memory 啊？最深刻嘅係7年前我哋喺 Amsterdam 比賽，你煲湯俾我哋飲喺 Airbnb， 係啊，好深刻。我哋可能唔好講得咁大聲，因為我哋上次去 Amsterdam 嗰陣咧，我係冇 declare 嗰個湯包嘅材料嘅。我希望冇事嘅，我希望佢哋唔會睇到呢個 channel， 跟住嚟追翻我嘅數啦。唔會啦。咁嗰次咧就因為去比賽，咁所以我覺得咧我哋係有啖湯飲咧係好啲嘅，因為始終歐洲乾啲啦。咁嗰次又係夏天啦，咁同埋又少少離鄉別井啦。咁有時譬如話唔係樣嘢都咁啱食㗎嘛，咁你飲啖湯咧就好似會覺得感動，好心靈啊，係咪？係啊，因為心靈上有啲安慰。跟住攞住碗湯，咁我攞住碗湯住就擘大眼發光咁樣對住我。係啊，即刻覺得自己會唱得叻啲。其實係唔係咧？心靈上覺得係，心理上覺得係。係咯。咁嗰次咧，你講先，我同你7年前嗰陣都唔係話即係咁熟㗎嘛。咁你有冇覺得咁我超 surprise 咯，其實超 surprise 你會識煲湯煮飯。哦，因為你會似我出街食，出街飲，我自己做啦。係啊，我啲手指唔係我嚟做家務嘅，冇錯。我淨係唱歌嘅啫，咁樣。咁啊係，咁唔係嘅，因為其實我喺美國讀書嗰陣又住咗好多年啦。咁嗰時咁所以我都我唯一一樣嘢咧係最掛住嘅咧就係飲湯啊，係啦。咁所以我係逼自己學識煲湯咯，係。其實都簡單嘅 in a way。其實唔係咁難啦，同埋而家咧出邊好多鋪頭咧，你可以買個好大嗰啲湯包咧，跟住咧翻屋企揼曬入去，咁就可以加嚿肉咁樣。係啊，其實我而家冇加肉添㗎。係啊，即係素，即係叫做素啦，係啊。咁如果你多料嘅話咧，或者你8杯水煲得1碗咁樣咧，咁一定係好味㗎嘛。係。哇！好靚啊 ！Gigi 介紹下好唔好啊？好啊，嗱，冬瓜盅咧，梗係而家好啱夏天嘛。咁入邊咧好多材料嘅。咁梗係有冬瓜之外，其實襯翻好似你哋美豔魚花咁啊，襯翻。哇！蓮子啦、百合啦，咁有啲鴨肉啦，咁有帶子同埋蝦，吊起冬瓜啲鮮味咯。好香啊！呢個我有個特別版嘅係有少少哈密瓜。潤喉。啲潤喉啲。開心啊！冇歌唱我都去潤下喉啊！不如講下呢個疫情入邊，你有冇受到啲咩影響啊？好唔好啊？受到啲咩影響就係所有演出都俾人 cancel 晒咯。係，呢個係真嘅。係咯，好傷心咯，因為好掛住個台。咁因為咁你嘅 performance cancel 晒，咁你點消磨時間咧？咁啊，咁都唔係嘅，我都仲有教學生嘅，就好多 Zoom lessons 啦，同埋 develop 下啲新興趣啊，同埋處理下用咗好多時間處理啲舊嘅 video 啦，即係點樣將佢 transfer 翻到而家嘅 format 可以擺翻落。咁啊係，飲一啖湯先，好啊，試下睇下係咪 Gigi 講得咁好味，好衰啊！我救命好飲啊，超甜，救命好飲，同埋咧。係嗰啲冬瓜咧，好甜㗎，同埋咧加咗哈密瓜咧，唔覺得好似飲糖水咁樣咯，咁覺得。少咗好多 performance 啦，我都係啦。
係好多我哋一齊嘅 performance。係啊，我哋好多一齊 performance。係啊，咁本來我哋下個禮拜原有嘅一個 concert 都取消咗啦。你覺唔覺得有一啲 existential crisis 啊？咁又冇嘅。咁我覺得好似呢個當一個 vacation 裝俾自己做，即係第日再 just go on。當個疫情如果可以受控制嘅時候，不過都會 question 下自己個 career 同埋自己嗰個 profession。你個 career choice 點解可以？究竟係咪仲繼續唱咧？究竟有冇啲咩其他嘢可以 explore？我有少少 existential crisis， 因為我覺得，尤其是我哋唱歌劇啦，好多嘢咧就係，我覺得我哋個 identity 啊，都係黐住咗喺我哋嗰份工上面嘅，即係唔係好分得開我 Joyce 個人同埋 Joyce 女高音咯。喺呢個疫情，我覺得如果我係冇表演嘅話，咁跟住淨係得即係淨係得少少學生啦咁樣。咁究竟我嘅我嘅人生啊，我嘅夢想啊，我嘅 identity 啊，reevaluate 啊，或者要重新再定位，係啊，重新再定位啊，係啊。咁我覺得我喺呢個時間入邊開始有少少將我 Joyce 人同埋 Joyce 女高音分開叮咁對咯，係啦，冇平時咁黐埋，係啊，即係冇平時黐埋成日咁分開有少少距離，咁變咗。即係你要 develop 啲新嘅 interest rather than just singing opera 同埋唱歌，或者因為我哋黐得太埋咧，即係好多時譬如話我係我唱歌劇，所以我一定要飲湯，或者我唱歌劇，所以飲好多水，我飲好多水，即係大頸巾啊，唔可以吹冷氣啊，呢啲嘢咧，我覺得好多時係撈埋一齊啊，分唔開，咁變咗我覺得利用咗呢個時間係。可以將人同埋 artist 分開叮咁多，同埋唔係所有嘢都係 personal attack 咯，即係我會覺得，即係你批評我 artist， 即係你批評我個人，或者因為亦都冇表演，所以冇人可以批評我，係咪啊？係嘅，即係冇人可以話佢嗰次嗰個表演咧麻麻地，或者我覺得咧佢向左邊行嗰陣咧，我向右邊行咁靚咯，或者隻手唔好遞咁高咯。係啊，即係嗰啲咁嘅嘢啦，係啊，咁我覺得呢個時間係可以即係。叫自我增值啦。咁你有冇利用呢個時間咧去增值下自己啊？有啊。例如咧，而家有好多 lessons 都係 online 噶嘛，即係用 Zoom 啊嗰啲，我要由一個電腦白痴到可以 set up 晒成個嘢 gear 去教學咁樣。期待嘅，我覺得呢個係期待嘅挑戰啊！對我哋啲恐龍係啊，完全唔我諗起第一日係不停問朋友究竟要啲咩，究竟要用啲乜，跟住自己去走慢中行去買咁樣。你已經好叻㗎啦，就可以慢中買嗰啲嘢咧。我仲係用緊 iPad 咯，跟住成日都係咧聽唔到，咪就算整咗都聽唔到，因為關個 network 事㗎嘛。係啊。不過幾得意咯，即係 at least 你而家可以喺屋企錄下音都 OK。係啊，幾 interesting。咁我而家就因為之前買咗個 ukulele 啦，咁而家就好多時間，日喺屋企就喺度點樣練4個 chord， 原來好多歌都係得4個 chord 㗎啫，都係嗰啲1、4、5、1。係啊，跟住可能有個 two diminished， 係啊，咁但係真係明咧，即係點解人哋拉小提琴啊、吉他啊嗰啲會練到手指損晒啊、起晒泡咁樣咯。我彈好勤力咯，咁即係。我彈咗15分鐘咧，已經咧手腕好痛啊，手指好痛啊，都去唞一陣先。始終都唔同樂器咧，都有唔同嘅 challenge。咁啊係，我哋又唱歌又唔同 challenge。咁有冇睇online performances 啊？有喎。睇啲咩啊？我中意嗰個之前 Met 嗰個 live 好特別啦，我覺得，因為平時喺 opera stage 或者見到啲 artist 啊，咁而家係喺佢屋企見到佢，我覺得會知道嗰個 personality。係即係個 art，即係 the artist behind the artist，係啊，the person behind the artist，係啊。
咁嗰個 Live in Next Year 我都有睇。你覺得最深刻嘅係邊一段啊？我中意一度做戲一度唱歌，所以我梗係中意 Alanya 去太太嗰段啦，嗰個你呢支豆嚟，飲醉酒嗰個啦。我冇諗過 Alanya 係咁放咯，可以，同埋咁好笑咯，即係咧，因為我之前睇佢都係做嗰啲 Carmen 啊，當造星，係啊 Tosca 嗰啲，跟住而家佢係好 lively，係啊，即係唔知佢個真人都可以咁樣啦，係啦，我以為佢係即係比較 serious 啊嘅人嚟嘅，原來唔係，同我哋認識嘅男高音唔一樣。咁我除咗睇呢個之外咧，我覺得另一個好深刻嘅咧就係睇咗一個 Berlin Philharmonic 嘅 Semi-Stage Suor Angelica。你同我講叫我睇。Puccini 係啊，我叫你睇嗰個係啊，因為係 Wing Wing 叫我睇嘅，咁所以我叫你睇。呢個真係好深刻，因為佢成個 production 咧。第一係 semi stage 已經係好有挑戰性啦，咁同埋咧 semi stage 你有冇 props 嗰啲？佢有少少，但係冇嗰啲 backdrop 啊，係啊，冇 backdrop 啊，同埋你咁好多你嘅走嘅台嗰個即係 size 都限住你咁樣咯。但係佢哋喺即係你睇到個 production team 咧背後咧諗咗好多嘢咯，即係所有嘅 logistics，我覺得由即係一個 moment 去另一個 moment， 再去另一個 moment 咧，係全部咧都係諗得好清楚㗎。再加上咧，佢哋加咗啲contemporary dance 嘅 element 落去。That's interesting。係啊，咁咧佢成個 setting 咧係一個瘋人院入邊㗎。咁嗰啲 costume 又好配合啦，簡單同埋好配合嘅。咁我睇完之後咧，個感覺俾我咧係即係叫做 complete theatre 咁樣，即係所有嘢咧。都佢嘅 elements 咧都係可以融入埋喺埋一齊，所有音樂啊、劇院啊、跳舞啊、唱歌啊呢啲嘢全部喺埋一齊咯。有少少係啊 opera， 同埋即係少少係令我諗起 Caroline Choi 嗰個Madame Butterfly 咯，有少少嗰一個嘅。element 好睇啊，真係，同埋唱嘅水平咧又好高啦，同埋好 even，咁變咗，咁跟住Philharmonic嗰個 ，of course，嗰啲音樂好好聽啦，咁樣，所以嗰個真係，同埋可能佢哋有錄影又錄得好啦，我諗係嗰個剪接，所有即係 technical support 嘅嘢做得好好咯，因為你 live performance 始終同你 online 睇聽喇叭係完全唔一樣，係啊，你個人聲已經完全唔一樣，係啊，所以好我都有間唔中叫啲學生去睇下某 singer 嘅 YouTube 片咁樣啦，但係咧根本就唔一樣，因為你嗰啲 placement 即係嗰啲聲音根本就唔一樣啦。係啊，好難解釋俾一啲人聽，即係因為如果你冇去一個劇院入邊睇過或者聽過咧，係好難解釋俾你聽咧。嗰個人聲咧，就算你係坐到 theatre 最後邊嗰行，嗰個你個耳仔咧都係嗡咁樣㗎。我就係第一次去廣州睇和慧嗰陣咧，睇佢唱蝴蝶夫人咧，我真係以為開咗咪啊，因為係嗰個成個360度嗰個，好似做咗嗰啲 surround sound 咁樣咧，跟住個耳仔喺度嗡，我喺度我成想借唔知邊個嗰啲望遠鏡咧，睇下個台有冇咪咯，係啊，咁我覺得如果做到個 surround sound 就未必係咪嚟嘅，係啊，我覺得係咪就做唔到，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要講俾人，即係點解人聲係咁特別，做到嗰個共鳴效果出嚟，which is like 你睇電視係睇唔到，咁我 live 先有個 experience。咁喺呢一個時間入邊，喺我嘅 existential crisis 咧，咁我就喺度諗，究竟我哋呢一個 art form 喺一個劇院入邊係點樣？即係我哋點樣可以繼續行落去咧？點樣可以繼續做落去咧？我覺得會一定有改變啦。而家好似近期未前呢一輪呢個 Barcelona 嗰個做咗個 production 係 La Traviata， 佢哋就用個 social distance 係啊，即係我諗所有 staging wise 都唔一樣咗啦。即係嗰啲 singers 可能冇咁唔可以，即係可能要拜拜，即係我好中意你啊！要係兩咪咁樣對住你嗌。同埋可能佢要為咗你要 live streaming，佢成件事都會同即係成個 live show 又唔一樣咗。我覺得嗰啲 direction 又唔一樣。好個方面諗啦，因為即係始終係
即係我哋嘅 livelihood，係我哋嘅 dream， 我哋嘅夢想，係我哋嘅 career。咁我唔希望係冇咗呢個 art form， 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即係疫情之前，其實好多即係藝術嘅嘢都已經係好難，即係 especially in Hong Kong。係啦，即係維生咧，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嘅。咁你睇下 actually 世界好多大嘅歌劇院啦，即係佢哋都好難。好難嘅係，因為好多唔蝕本啦 ，right？ 咁 it's an expensive art form。咁我覺得咧呢一個係一個機會，係去改變我哋嘅運作嘅方法啦，或者係我哋點樣表達我哋嘅 art form 嘅方法咯。咁即係其實除咗冰冷的小手之外咧，係唔係其他嘢係可以，就算唔係企得咁近，都可以表達到我哋想表達嘅感情啊。因為其實咁樣表達感情，理論上嚇，同埋咁樣表達感情，可能係冇乜分別咯。會變翻好似以前當 pre-Baroque period 嗰啲 Renaissance 嗰啲好 feel 嗰啲 I don't know Greek theatre。哦係，我明你講嘅。同埋會唔會係因為咁樣啦？嗰個運作嘅方法變咗，就係唔係成日都係啲大嘅劇院或者大型製作嘅 opera。即係可能好似你咁樣講，即係 La Traviata 茶花女咁樣，係可以符合某一啲細啲嘅時候，或者細啲嘅 production， 或者 costume 啊、staging 啊、燈光啊，挑戰大家嘅創作力啦，即係 creativity， 去點樣繼續做呢一個 art form 咯。因為其實 with 呢個 COVID， 基本上經濟都麻麻地，好多嘢都 stop 咗，可能啲人都唔會抌咁大嚿錢嚟出嚟做 opera。但係其實係咪係啦？係，但係其實係唔係唔需要樣樣都係咁 grand 嘅？好似你頭先講話嗰個 So Angelica 嗰個。係啊 ，right。即係 smaller budget， 但係 more creativity。呢個其實係大趨勢。同埋點樣排練咧？咁你知我哋經常都係啲好掛住啲 blocky rehearsals。我哋經常都係嗰啲冇啊。即係 like 冇槍嘅 rehearsal， 即係排練嘅。同埋我覺得作為一個 opera singer， 我覺得 on stage 係好重要啦。但係其實我哋個 process 就喺個 rehearsal room 嗰度發生嘅好多嘢。咁即係嗰10年嘅功夫係真係喺 rehearsal room 啊！飲啖湯先，飲啖湯咧會個心靈咧係會舒服啲嘅，係啦，我哋就可以好 positive 咁樣去睇呢一件事係我哋點樣繼續表演落去啊，點樣繼續唱落去啊！我哋而家不如唱下歌啦，我哋講成講唱歌。Some of a pitch 之後咧，記住要 like、subscribe、comment 同埋 share，下次見啦！